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lly 啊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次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做一個港式鮮奶蛋撻嘅。咁之前咧我哋有一個食譜係屬於葡撻類嘅蛋撻啦。今次就係用呢一個牛油皮嘅蛋撻。咁個蛋漿咧，我哋就用咗淡忌廉同埋鮮奶同埋水去製作嘅。咁而家就介紹下材料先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有呢個現成嘅牛油蛋撻殼啦。咁你哋屋企如果想自己製作嘅都可以嘅。咁一陣間個視頻最後面就會介紹埋嗰個蛋撻殼點樣做啦。咁我哋呢條視頻就先用咗現成嘅蛋撻殼嚟到製作。咁材料我哋有白砂糖啦，跟住有淡忌廉。最重要嘅北海道3.6牛奶、雞蛋4隻、熱水咁100g 度啦。咁就主要係愛嚟溶咗啲糖嘅。咁水唔需要太熱，或者100度滾水都唔需要嘅。咁一個稍微熱啲嘅水溶咗啲糖就可以啦。咁我哋開始製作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用100g 嘅熱水溶咗啲糖先。咁我哋將啲糖咧攪溶咗佢先啦。咁大家見到啲糖咧已經溶晒㗎啦，咁就可以加入呢個淡忌廉。咁慢慢倒入去，一路攪勻佢啦。咁唔用淡忌廉，用花奶都可以嘅。咁攪勻咗淡忌廉之後咧，我哋就加埋呢個北海道3.6牛奶啦。咁呢個鮮奶嘅部分就做完啦，咁就可以擺埋一邊啦。咁打蛋，4隻蛋啦。跟住就打散隻蛋啦，就唔使打起嘅，就咁打散佢就得㗎啦。搞到佢順滑咗啦。咁如果喜歡嘅話咧，就可以加幾滴雲呢拿油啦，增加個香味。攪完之後呢一兜嘢咧，想佢再滑啲咧，我哋可以過篩嘅。過完篩之後咧，呢一度咧嗰啲會見到啲蛋嘅個蛋白嗰啲粒，咁呢啲就唔愛嘅，咁就費事影響咗個蛋撻個滑度啦。咁再過多次啦，咁個兜漿就一定會係滑晒㗎啦。呢度夾出嚟嗰啲蛋渣咧就唔好愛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將啲蛋撻殼放上去個焗盤度啦。咁我哋咁樣將佢擺落個焗盤度啦，然之後焗爐呢一度咧，我哋就要預熱咗先嘅。咁我哋較180度啦，先預熱咗大概5至10分鐘到。跟住將啲蛋漿咧就倒落個量杯度，方便斟落去嗰個蛋撻殼嗰度啦。
啊大概倒到9分半啦，咁就唔好倒瀉就得啦，可以好滿嘅去到。我哋斟好咗呢個蛋撻碟喺個撻殼度啦，咁焗爐都預熱好啦，跟住就繼續係用翻180度啦，咁啊焗翻20分鐘。咁我哋就出爐就可以食得噶啦，滑溜溜嘅蛋撻出爐。剝開中間呢，就係滑溜溜嘅蛋漿啦，加埋個香脆嘅牛油皮，真係好好食噶〜